食飽先有力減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L33 阿樹，我係每一日出街都一定要有耳機嘅人嚟。如果我冇耳機呢，我會即刻去買個新嘅耳機，因為我個人會好焦慮。你用嗰啲耳機係 AirPod 嚟？哦，唔係。你而家屋企有幾多個耳機？應該6-7個左右。你覺得自己係咪一個容易沉船嘅人？都容易嘅。如果我同對方相處，對方真係俾到嗰種感覺，我係又上電嘅話，我係會覺得啊，如果我同呢個女仔一齊，咁會點樣呢？可能我會 po 啲 story 引佢注意，但係發現佢睇都冇睇。2026年啦，有冇啲咩想做？當然就想變瘦啦，呢個係我一路以嚟嘅目標啦。食飽先有力減肥，咁所以我應該食嘅時候我都係會食嘅。我係有 join 呢個 gym room 嘅，中意打波，中意踩單車。雖然我個樣睇落唔似好勁，但係我真係唔係好勁。雖然我變瘦嘅速度可能會慢啲啲，但係大家未必會見到我突然間有一日肥得好勁啊！除咗變瘦之外呢，就係想喺寫歌或者創作方面可以多少少變化。可能大家認識我係因為沉船仔啊，希望之後我嘅歌就唔係僅限好似沉船仔呢一種風格，可能會係再抒情少少、pop 少少，或者可能甚至係一啲唔開心嘅風格咁樣咯。我最近出咗新歌《韓劇愛情》，你記得快啲去聽，拜拜。